唉，搭車過嚟呢個中環開工，落車，哇，個肚有啲痛痛地，即刻去咗廁所，去完廁所即刻上線啦。上線冇幾耐，跟住派到張單俾你，就由呢個蘇虹街啟豐大廈送去呢個友邦金融中心，屌咩 AIA 啲保險撚，係啊，嗰度道中嗰個金 AIA 嗰度辦嘅，個系統就要我1:37送到佢，個價單就61.8，仲話要俾10蚊貼士喺個價單入邊嘅，即係減10蚊，即係51.8，係啊，個距離都有啲遠嘅。而家首要條件就係行咗去呢個蘇虹街先。哇！而家行咗半路啊！而家嚟到呢個中環街市附近，仲有7分鐘要行到個餐廳度。哇！嗰度好撚爭議，好撚熱㗎嘛，好突然啊！各位記得多啲飲水啊！真係要多啲飲水啊！真係。係啊，如果唔係，好易中暑啊！係啊，真係非常之易中暑。哇！就到咗呢個中環中心，中環中心，哇！真係好熱啊，好熱！哇！真係連續幾日都咁熱，所以希望大家多啲 share 我啲 channel， 同埋叫多啲人訂閱啊！哇！辛苦錢嚟㗎，呢啲真係辛苦錢。好緊要。有好多人咧，原來咧送外賣，我之前都講過啦，送外賣唔係好容易賺錢嘅啫。尤其而家咧，有啲內地人咧，即係我見過，佢哋用個好似港澳登記證咧嚟做登記送外賣，但係個平台唔理㗎喎，即係用個旅遊證件啊嚟登記咗送外賣，但係個平台唔理嘅，個平台唔理嘅，跟住好似佢都有香港人，好似佢都有香港銀行 account 㗎嘛，即係有啲內地人咧。即係前嗰排咪咩嘅，中證監就話要咩搞富豪樓嗰啲嘅，富途啊、長城啊、老虎嗰啲證券嘅。咁其實好多內地人咧，過嚟香港開咗啲投資銀行 account 咧，咁啊順便投資證券 account 咧，順便開埋香港銀行 account 噶嘛。咁佢利用，咁佢就可以喺香港嗰度送外賣咯。哇！心諗大佬而家好多啊，而家條街好多嗰啲外勞咧嚟送外賣啊！屌你仆街，仲要唔識路嗰啲咪有啲心諗政府又唔撚拆你喎，政府又任由嗰啲外勞咧過嚟香港搶鳩香港人啲飯碗喎，咁香港人咧揾嘢做咧揾唔撚拆到喎。有啲我聽聞啊，上網睇啊，有啲揾咗成4-5年工啊，都揾唔撚到啊！屌啲垃圾政府，屌啲垃圾議員咧，每個月10幾20萬一個月人工，因為仆街都唔為香港人着想嘅，佢淨係識為啲內地人着想啫，佢老母臭閪食屎啊！叫佢係咪先？好撚柒熱，所以。應該冇咩人肯屌鳩呢個政府啊！屌嗰啲垃圾議員，一個月10幾20萬，佢哋做唔到嘢嘅。屌喺屋企喺個 office 度嘆冷氣，屌真係求其喺個立法會議會嗰度講幾句，批評幾句，跟住屌又有錢收，係咪先有人工鬥？幾撚殘酷啊！屌阿豬阿狗都做得啦，佢老母〜
我先到未咧？到未咧？啊，到咯喎，到啦喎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到呢個肉撚喎，唔知攞得未咧？哇，好撚多人，好撚多人，應該未有我應該。Excuse me, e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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xcuse me. Sorry. Excuse me. 8950最領導啊！屌，等咗成4個字啊！哇，好撚多人！哇，屌，成朝得一張單啊！屌，交佢個老味啊！我一去個廁所啊，成朝得一張單，真係大撚波波嘅啫！行17分鐘、17分鐘去到 AIA 嗰度，但係個問題就係、去到 AIA 嗰度個電梯咧，仆街嚟嘅，歧視，即係所有人，即係所有送貨人咧，送去賣啲啊，全部用送貨 lift，得一部 lift，哇！嗰部 lift 哇，真係要等啊！等唔知等到何年何月先有 lift， 係啊！呢下先大冷鑊魚啊！呢下先大冷鑊。趁而家有少少得閒，講下啲時事先。今日咧，我睇新聞咧，見到咧，工聯會個垃圾會議員啊，垃圾會議員啊，陳穎欣啊話舉辦呢個陀螺比賽，爆旋陀螺比賽，話要加深同居民嘅交流，收到佢老味啊！又用啲公帑做埋啲濕鳩嘢，係咪先？之前就成日去呢個美國領事館嗰度後門示威人群，而家咧做翻少少好似有實質作用嘅嘢啦，但係覺得冇咩實質作用嘅。如果你幫唔到市民㗎嘛，係咪先？爆旋陀螺幫唔到市民㗎，啱唔啱先？係，只不過而家爆旋陀螺熱潮太勁，所以佢想參埋一份，就覺得佢自己親民。佢老尾臭閪邊咪親民？係咪先？喂，香港最撚大嘅問題就係有你呢啲垃圾會議員阻撚住個香港地圖轉，係啊，係幫唔到市民。任由呢個外勞啊，係任由啲外勞專才係搶鳩香港人呢啲工作，漠視香港人嘅苦況啊！尤其你工聯會啊，永遠站喺個工人對立面，係永遠站喺工人對立面啊！唔撚落好啦，好撚熱啊！哇！而家要按風法薯咗入去商場先掂啊！真係掂，到薯聲啊！睇住你幾耐先？仲有14分鐘到個 location， 14分鐘到個 location。哇！機頭磚啊！又係薯翻入嚟呢個中環街市啊！薯翻入嚟中環街市嚟下冷氣先，哇！如果我 channel 到1000咧，我啲片入邊咧唔可以講咁多粗口嘅，費事而家俾人黃標啊！費事而家俾佢黃標，俾佢黃標又唔好啦。但係而家未有1000啊嘛，盡情咁講先，係啊。係咯，朝頭早我睇到陳美心嗰段新聞啫，話玩呢個爆旋陀螺比賽，跟住加深市民嘅認識，加深同居民嘅認識。如果你即係平時唔同啲居民有認識㗎啦，即係啲居民同你物如陌路人㗎啦，係咪先？物如陌路人㗎啦，即係冇傾過偈㗎啦。喂，咁你點做呢個立法會議員同埋區議員㗎？不如辭職啦，係咪先？
最叻就去呢個，最叻就去呢個美國領事館後面嗰個示威遊行。最叻㗎啦，陳永生，咁啊陳永欣最叻㗎啦，陳永欣。真係都唔知點解會有人選咗你做立法會議員，真係香港之福啊！又係，真係福禍難料啊！又旋翻過去呢個恒生銀行大廈，鏡頭一轉就到呢個遮打大廈，好靚啊！超靚，好靚！真係大咁出汗，件衫都濕完就去濕完就當然又去濕啊！依家先上排擺酒店鏡頭轉，佢差唔多到呢個 AIA， 而家到香港級香港級標停行前少少就到 AIA， 我要揾到仆街嚟嘅。屌你仆街，咪成朝得一張單撞邪咁樣。追到依家入到有撚排隊，屌你仆街有撚排等，到依家有撚排等。仆街，屌你個貨呢有撚排等啊！我仲要另一道通道出，翻嚟。睇下先幾多點送到咧？1點23分送到過去，1點23分送到過，比平時快22分鐘，係咁多。好撚熱啊！各位記得多啲飲水啊，唔好中暑啊！而家又翻去中環睇下，臨尾留咗張單先，係咁多。